開㗎啦，一動土啊加速咗佢嗰個惡化嘅情況啊，所以記住啊，動土係加速。咁仲有一個咧，又係慘嘅，就呢個麗晶花園旁邊，佢咪係機場嘅係咪？咁原來咧剷平曬嗰個動土，淨大到一望無際。因為我有時夜晚睇風水，你知唔睇得好遠㗎啦。總之眼睇嘅地方佢都係起緊㗎啦。呢度有條天橋嘅車路嚟嘅，呢度就動土，佢就啱啱住正呢個單位。佢個仔咧就坐住個輪椅，咁我就唔會有問人咩事嘅。咁我一睇知道一定係大動土影響啦，咁我又教佢化解啦。師傅，我想問下你咧，咁如果大廈維修外牆咧，咁點算咧？係咪真係四面所有窗？冇錯冇錯，呢個就煩啲啦。呢個你可能周圍都擺個圓形文化動土角，擺勻成間屋噶咯，周圍。擺勻咁多個窗都要㗎啦。咁如果大廈大堂咧，但係大堂咧就你自己入門口嘅位置擺，因為大廈大堂你會帶咗嗰個煞氣翻入屋企再入門口㗎嘛。咁你就自己門口化解啦。仲要喎，動土嚟講，我而家講咗屋企啦，係咪？屋企動土就病，公司動土咧突然間馬上冇生意，好快嘅。仲要啦，公司動土咧，有時咧我哋多數做工嘅人後生㗎嘛。咁我哋冇事，但係會帶咗病氣翻屋企，所以有時你會見到一個寫字樓嗰啲員工，嗰啲長輩輪流病啊，或者去世都有嘅。咁原來受咗公司動土嘅影響，原來都要公司化解嘅。頭先講門口擺咧，係咪都係擺圓形呢一個啊？如果你識計方向嘅咧，就擺打直嘅。計門個方向。冇錯冇錯，一般人唔識計方向咧，就用打圓形呢個。明白。師傅啊，咁如果係我自己間屋嘅其中一間房裝修，算唔算係動土咧？如果屋裏面裝修嚟講咧，就睇翻會唔會動到屋裏面嗰年嘅30位、5黃位同2黑位，都算動土。如果你一路裝修一路住，可能其他人圍住你間房就要擺化動土局啦。但係你哋要留意喎，唔係有動土又有事㗎咯喎。你唔好走到自己大廈單位裝個頭出去，非洲咁遠見到動土，你又當有事喎。動土嘅意思一定你望出去，直情係旁邊好近嘅範圍，動土先至算嘅。譬如簡單啲，原來你住喺深井，見到人哋拍荔灣起緊土，唔係起緊樓，你又話動土，咁其實個煞力飄唔到嚟咁遠噶嘛，所以動土又要近，甚至乎喺正隔離仲要好大嘅動土，佢先影響大嘅，大就影響大，細就影響細。你唔好住50樓，見到第一掘地你又當動土喎，因為而家掘地2日就搞掂㗎啦嘛，所以記住一定要近加大先至有問題嘅。師傅，咁如果隔離個單位裝修咧？都叫動土，咁我都係喺門口。嗰個反為唔係動土煞啦，因為你見唔到㗎嘛，嗰個叫星煞啦。好，嚟到呢度咧，又要休息下啦喎。我哋下一 part 翻嚟咧，會解答家庭觀眾嘅風水問題嘅。一命二運三風水四積陰德五讀書。咁雖然風水排第3，你個人又行緊運，但係變咗你行運順利得嚟咧，你瞓住5鬼都比較多棘住啊，或者同人哋嗌交比較多，或者麻煩嘢比較多。風生水起精讀班為你解決家居風水疑難。如果你懷疑家居出現風水上嘅問題，令到你時運不濟，甚至影響家宅人丁嘅話，好歡迎來信或者電郵俾我哋。來信記得連同姓名、地址、聯絡電話同埋家居嘅平面圖。蘇文峰師傅就會為你解決家居風水上遇到嘅難題。歡迎繼續收睇《風生水起精讀班》。係啦，師傅啊，有位家庭觀眾嘅來信咧，就係話我哋上一集咧就講呢個5鬼位就唔好擺冷氣機啊。冇錯冇錯。咁如果5鬼位擺咗呢個抽氣扇，咁啊點咧？相反非常之好啦，將啲衰嘢全部抽晒出去，就唔會散到一屋都係啦。我屋企就係咁啦，廁所又係5鬼位，跟住又擺個抽氣扇，簡直抽晒衰嘢出嚟。好啦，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即刻睇睇呢位家庭觀眾嘅個案先嚟。羅生同父母妹妹00年買入咗將軍澳培成道某豪園，父母已經退休，妹妹03年失業，到而家都揾唔到嘢做，羅生唯有獨力擔起頭家啦。另外佢同妹妹都年過40啦，父母都想佢哋成家立室，奈何兩個仲係單身，好驚兄妹兩個住正一間孤寡屋。羅生，係，小姐你好，我係吳文欣，隔離有張師傅。你好，師傅你好，師傅你好。係啊，羅生，你而家好似成家都係靠你做經濟支柱嘅係咪啊？係啊係啊。你妹妹失咗業幾耐啊2年咯。係啊，咁但係佢有冇去揾過工咧？有㗎。但係都仲未揾到。仲未揾到係啊。哦，咁你兩個係咪都係仲係單身啊？係啦係啦。但係就一路拍拖都冇開花結果嗰啲咁樣嘅。我妹妹就冇咯。即係妹妹直情係冇拍過拖。係啦係啦係啦。哦，係啊。係啊。咁師傅，我哋即刻睇睇佢會唔會關佢間屋嘅風水事。好啊好啊好啊。師傅其實會唔會有姑婆屋呢樣嘢㗎？其實就冇嘅，就算缺咗桃花位都啦，你難識異性啫嘛。
咁你本身自己仲有桃花噶嘛？呢個屋前面望出去咧，就可能對嗰啲電商或者電線商啦。係啊，嗰個電錶房嚟係啦，嗰個就唔好嘅，因為嗰個有電嘅，就殺氣重嘅，就要擺杯水去化解啊一陣。係。廚房冇問題啦，雖然係呢個爐對住嗰個星盤，我哋講過啦嘛，呢個唔係叫水火相沖，就冇問題嘅。同埋廚房我計過咧，佢都係吉位嚟嘅，所以個問題唔係好大。呢啲天井位就間屋都差唔多噶啦，冇乜特別。同埋呢啲屋苑都唔會話有掘頭路啦，你嗰陣時話掘頭路先係掘頭路先衰嘅，啱嘅啱嘅。咦？點解有個神主牌喺個？唔係嗰個係做軍。啊，做軍。做軍咧就點擺都得嘅，冇所謂嘅。做軍唔係有嚴格規定。我擺喺個爐隔離喎。做軍都啱嘅。客廳正正常常梳化冇乜特別，雖然喺呢個衰位都唔係好重要。電視冇問題。窗側邊種嗰啲植物咧，就多多少少都冇乜所謂㗎啦。有仙人掌啦，屋企種仙人掌冇關係嘅，唔係啲人又話會有刺。你屋企好多仙人掌嘅咩？係啊。嗱，見到有個觀音擺喺窗邊，對住個窗側邊都啱嘅。不過間屋好似細啲喎，觀音好似唔夠位坐。飯台飯廳冇問題啦。對住屋對屋唔會有煞氣。跟住大門對走廊咧就冇問題嘅喎。咁因為你一路望出去咧就冇見到窗，所以就唔會漏財同埋唔會穿心。中間呢個房咧就你個房啦，係。本來你個運咧早輪都唔錯，但係因為你個房咧原來就麻麻地嘅，牀你就冇擺錯。個床頭啱啊。床頭啱嘅，床頭啱嘅。顏色咧？顏色你個命原來要青綠紅橙紫，你似咩色嘅咧而家？而家係似藍色嘅。哦，藍色就唔啱啦，因為你忌白金文黑灰藍啊，因為你冬天出世，我哋叫做係寒命，叫做秀才命啊。係。最驚係冷色。廁所冇問題，你係咪對到廁所㗎個門？對唔到，斜望到咯。有冇好睇個圖就好似有少少的咁多對到嘅。係啦，少咗係啦。係啊，因為廁所對個房咧，其實我哋就加分嘅。仙人掌冇問題啦，有冇煞氣我哋都可以擺嘅。富貴竹就種唔生啊，廁所裡面因為唔夠陽光，種得靚唔靚唔關風水事。而家就睇緊你個妹嗰間房。係啦係啦。咁佢升高咗張床，其實就冇乜問題，但係見個床頭咧就挨咗喺門旁邊嗰度擺咧就唔係幾好嘅。係，要點樣擺咧？應該瞓翻個對面先啱嘅，因為如果挨住床頭旁邊擺咧，會瞓到人情緒唔穩定嘅。即係要向翻窗口嗰邊。冇錯冇錯，睇下嗰陣睇張床有冇靠山啦，窗口嗰邊都有啊，佢有個靠山，其實掉翻轉頭瞓個頭冇突咗出嚟就得㗎啦。顏色方面佢你個妹咧個顏色都話要青綠紅橙紫啊，咁即係全屋其實唔啱色啦。哦，因為佢秋天出世，都話要暖色。係。咁再加埋你爸爸個命都係冬天出世，都話要暖色。除咗你阿媽夏天出世，白金文黑灰藍就理佢嘅。咁但係都要就爸爸嗰個。係啦，啱嘅啱嘅，所以你全屋人應該青綠紅橙紫。如果有機會改顏色嘅話，就改青綠紅橙紫啦。好啊。咁反為主人房嗰個牀啊，各樣嘢咧，其實都冇錯嘅。佢但係而家講到個主人房就冇問題嘅。佢主人房佢阿媽阿爸都係瞓住財位嘅。咁老人家瞓財位就係你身體嘅。但係佢兩個都成日病。因為你間屋嘅方向比較差，我一陣解釋你就明㗎啦。好啊。咁咧就計晒你哋嗰間屋㗎啦，因為你間屋咧原來又犯咗你第一個風水大忌。我哋講咧入屋看門口就禍福之八九，記唔記得呢句嘢啊？原來咧我哋一入屋個大門口咧就佔成間屋嗰個分數咧就90分嘅。咁雖然你嗰個主人房係財位，但係因為間屋咧你就大門向西北。原來喺2004前入伙。大門向西北叫做損財傷丁，冇分，仲要倒扣。咁雖然好似資料話你喺2004 1月換咗個煮食爐，係咪？因為壞咗個煮食爐。都係壞得唔好彩啦。原來你壞遲1個月就有得救啦。咁原來咧2004咧我哋轉地運，但係原來2004轉地運咧，我哋每一年立春計嘅，每一年立春咧都係西歷嘅2月4。咁你2月4前換咗爐，原來冇用啦。咁而家首先第一件事咧。你又要重新換一個煮食爐，再重新入伙。當你2004後搬入去，因為2004後咧，大門向西北係旺財旺丁有90分，你由冇分倒扣變咗有90分，所以間屋咧即刻係完全可以扭轉㗎啦。咁仲要你將軍澳區咧，因為以前咧比較多地盤動土，咁自從起咗地鐵之後，同埋個地盤起得七七八八之後，其實將軍澳成個地運咧就開始定㗎啦。所以其實你做兩樣嘢，第一樣嘢你唔使做嘅，因為地運定咗。第二樣嘢抌咗個煮食爐，買個煮食爐，再重新入伙，咁就搞掂啦。完全換個新嘅嘢。冇錯冇錯。
咁其次咧，你間屋咧原來主人房咧就瞓住呢個天衣，所以其實比較利身體嘅。但係佢又瞓咗床頭喎，因為你哋全家人個命咧都係床頭適宜向東南，顏色用青